佢最離譜嘅嘢就係話佢同 Amy 有路，Amy 乜都唔嬲，係嬲呢樣啫。Amy 同老細有路嘅話，唔係我係大髀。而家其實做得網台是非多咧，就不嬲都預咗嘅。但係咧，再難聽嘅説話咧，我都聽唔少。不過咧，我都當吞咗落去咧就算數㗎啦。不過今次我真係要爆啦！好，呢個咧就係我嘅男朋友，我係 Emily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immy。怎麼講廣東話？而呢一個咧就係我嘅老闆。如果大家有緣睇到呢條片嘅話咧，都可以咧同我一齊投下票。到底你哋信唔信我竟然會同我老細係有路？又或者咧，大家都可以討論下，如果你係我嘅話，你會揀我男朋友做男朋友啊，定係會揀我老闆做男朋友嘅？我呢個人嘅，佢冇做㗎啦，佢冇做㗎啦，佢轉咗去做社工，係啊，佢冇做㗎啦佢。